首期32萬，立低呢度4層別墅，仲送埋兩地車牌，你知唔知佢有幾大啊？哇！大家好，我係張斌哥，啱先講嘅咧就係我哋身後呢抽嘢啦，城東別墅先幾百萬，202萬，單價先1萬蚊出頭。咁咧最平有幾錢㗎？168萬，單價為嗰幾錢啦？8000零蚊，仲送埋兩地車牌。咁咧，斌哥首先帶大家睇個280萬嘅先。咁咧，我哋可以睇下門口呢度2個停車位，同埋咧嗰個花園咧仲有個門口嘅。咁後期你唔中意嘅情況下咧，咁你可以改下。咁跟住斌哥咧一齊入去探討下呢個別墅。斌哥咧都係第一次嚟嘅。哇！呢個別墅有幾高下㗎喎。嗱，入門口咧，我哋望下先。哇！呢度做得一個餐台喎，呢兩邊做酒櫃。誒，佢點解做咁奸？佢唔做齊嘅呢？唔通佢睇電視食緊飯？我哋睇下廚房先。廚房呢個係西廚細咗少少喎。如果打呢條柱就好啲啦。哇！就唔知係咪指力柱？個鞋櫃位都有1.5米，差唔多2米。哦，呢個有衣櫃嘅。睇睇，哦，原來係冰箱位嚟嘅，我以為就係衣櫃添。哇，呢個中廚8個人煮飯都冇問題啊，咁大嘅 ，OK 喎。呢度仲有個門嘅。哇，有個陽光棚。哦，呢個可能平時晾衫啊，呢啲透明嘅呢，落雨都冇問題，唔使翻嚟收衫，仲可以擺啲綠植。呢度咩嚟㗎？哦，負1樓嘅天井嚟嘅。OK，咁我哋睇下另外嘅客廳。哇，400平方嘅實用率先280零萬，房產證面積好似係250方左右。1樓嘅客廳，哦，呢個客廳唔係好大，但係咧，佢贈送咗呢邊嘅位置，陽台位置又贈送咗10幾方。咁至睇嘅話，個客廳幾大下喎。另外一邊我哋睇下電視機放呢度。哦，1樓，如果有長輩嘅情況下，我知道啦。呢個發展商設計都 OK 嘅，如果有長輩呢，呢個可以作為長輩房嘅，唔使話行上行落。呢個房間做得好埋好大嘅，咁仲有個洗手間嘅，呢個位置應該係做衣櫃嘅，個洗手間空間 OK 喎。哦，OK。咁我哋出去花園睇下，聽聞有150方左右嘅花園喎，係咪要咁大先？哦，得喎。哦，阿姨喺嗰度打掃衛生。哦，呢個仲有個金魚池喎。哇，差唔多1.5米水喎，真係夠可以。哇，真係夠大。有啲朋友過嚟露下營啊，同埋嗰個燒烤啊，我話係露營啊，露營嘅空間都夠大啊。哇，呢度如果做個細路仔嘅滑梯，帶細路仔咪係好過癮。呢度再種棵龍眼樹，嗰度種棵梨枝樹。哇！真係得晒。哦，啱先嗰個門係從呢度入嘅，佢做個雙門嘅喎，真係 OK。總價先280萬就去啦，低呢一棟。先落負1樓睇下先，樓上我睇下呢個中空，哇，真係夠大喎，正啊！我哋睇下負1樓，呢個價錢嚟講，真係買洋房都好難買得到喎，單價。負1樓我睇下先，負1樓嘅空間呢，做個娛樂室喺度，仲有一個酒吧個位置，哇，吧台飲兩杯 OK 嘅喎，但係下邊空間呢40零方，我睇下呢度先，呢度有個門口，哦，咁可以擺啲靚酒擺喺呢度，哇，啲溫度真係啱啱好嘅。咁我哋睇下另外一邊，開放式嘅浴缸喺呢度沖涼得唔得啊？哦，浸下溫泉喎 ，OK 喎，呢度都有6米高，睇下呢邊先。哇，呢度桑拿喎，喂，我咁大隻個肥佬入嚟，應該都可以入7、8個喎 ，OK 啊？哇！真係400幾平方嘅實用率，總價先200萬，真係抵喎！我哋上去睇下2樓先，睇個有冇位裝電梯先，有喎，呢個位置可以裝電梯喎 ，OK 喎。
哇！每個樓梯都有嗰個窗喎，即係樓梯都光。誒，嗰度有個陽台喎，攝影師，邊度入去啊？哎呀，哇，好似係公子房喎，公子房我哋睇下，佢張床，OK， 睇下個陽台，哇，個陽台有30個方度喎，哇，貼近大自然喎，就係山喎，咦，哇 ，OK， 我哋睇下另外一邊，哦，呢個有個洗手間。呢度仲有個衣櫃，我睇睇㗎。哇！呢個設計 OK 喎。哇！呢個門拉門咁易拉，唔使話咁開，唔使佔用空間。個洗手間嘅空間仲 OK。哇 ！OK， 我哋去睇下另外嗰邊睇睇㗎。呢個別墅有驚喜喎，唔知道主人房大唔大？哦，呢個係少爺房喎，呢個。哇，少爺房仲 OK， 我睇下呢邊㗎。哦，都有個衣櫃嘅，兩邊衣櫃。個洗手間呢都 OK 喎，唔係特別大，細節方面都幾好。哇，呢個少爺房咁大間房，可能要請保姆喎。400方嘅實用率。我哋睇下個主人房，睇下有冇先，夠唔夠大先？哇！入門口仲有個入戶花園嘅主人房。哎呀，睇下呢邊㗎。主人房冇床嘅，一排衣櫃，擺沙發嘅。個主人瞓邊度啊？咪曬到窿溝？唔係好妥當喎，6米高。我睇睇㗎。床呢？哦，喺呢邊。我就係講話主人房嘅床喺邊度㗎？喺呢度，攝影師。哇，朝南向嘅，仲使咗個陽台嘅面積。個主人房裏邊應該有40個方喎 ，OK 喎。嗰度仲可以擺電視。我哋嚟睇下個洗手間呢。哦，洗手間，哇，一齊刷牙洗面喎。喂，咁誇張？哇！真係比個東北嗰邊沖涼嗰啲浴缸仲大喎，嗰啲浴房咁大嘅智能馬桶，擺埋浴缸，兩邊刷牙 ，OK 喎。咁啱先呢邊係乜嘢嚟㗎？哦，原來呢度係休閒嘅，仲有衣帽間，呢度係衣帽間送埋天台嘅。哦，我知啦，咁我哋上樓頂睇下。哎呀，所以我哋400方。樓下就有1+1，生活就市場就喺門口，咁生活都好方便喎。咁呢個樓頂呢度，哦，如果喺呢度燒烤都幾好喎，擺啲餸喺呢度呢就唔會話有灰塵喎。睇下呢個天台，哇，都得使喎 ，OK 喎，200零萬。咁跟住邊個再睇下個100零萬嗰套咧，睇咩情況先？我哋而家嚟到168萬一棟別墅呢度。咁呢有兩套168萬嘅，有一套168方，有一套係200方。咁200方個單價呢圍過係8000零蚊嘅，咁呢一套呢圍個單價係9000零蚊。咁呢出門口就可以1+1，出門口就港珠澳大橋嘅車，出門口就市場，生活好方便。咁呢可以望下我哋呢個窗戶呢個位置，可以望到我哋嘅山景同埋我哋嘅園林嘅。樓下呢一棟呢度有個200方嘅，總價呢係168萬。咁我哋可以睇下呢一套。咁呢套係2層嘅，我哋有一部分咧係2層半嘅。2層呢個咧樓下有3個房，呢個客廳咧大概有50方度，都幾大下嘅。咁睇下我哋嘅廚房先，哇！呢個廚房大概有10零個方，會 OK 喎。哇！真係夠大喎，10零個方嘅廚房，呢啲風都好大。睇下我哋個房間先，呢個餐台位擺個10人座冇問題，呢度。應該做個酒櫃咧有啲勉強，睇下我哋嘅休息區先。呢個做埋我哋嘅私房，哇！呢啲擺啲紅木真係睇起身就好貴，但係咧冇必要啦。哇！真係正啊嗰啲。
呢個房間如果做房間擺張米八嘅床 OK 嘅。我哋睇下第二個房間，樓下係幾多個房間先？一隻、兩隻、三隻，誒，得一個洗手間㗎。呢個洗手間樓上我睇下有幾多個先，樓下3個房。呢個房哦，呢個房度有個陽台啊，呢個陽台都係望小區嘅，都 OK。哇，做個米八嘅大床，再做埋個衣櫃。呢間房裝修有啲復古喎。呢個 OK 喎，望山景，哇 OK。咁我哋上樓上睇下，162萬，有2、3套，咁啲仲有啲300幾方嘅，連排我哋冇拍，連排係300幾方嘅，連排係下邊呢啲，哇，因為連排冇做日文間，呢個樓梯如果唔做窗簾，好似有啲曬喎，確實係有啲曬。呢個位置，竟覺得有啲浪費喎，真係嗰種感覺。做乜嘢呢？話個中空係好高，6米高，呢度有啲浪費。呢個做個套間，睇下先。洗手間喺中間呢個位置，主人房擺張床又得喎。哇，嗰度仲有個窗，呢邊有個窗，南北通啊。我哋睇下先，呢度有個書房，呢啲房真係好有文化藝術喎，啊，100零萬買間呢啲，仲有衣帽間，哇，成個房間攞嚟做衣帽間，哇，如果有 BB 仔嘅話，咁喺上面住係好舒服。呢度我睇下，呢度有啲細，如果做。再搭埋個天台啊，真係好靚，160幾萬可以買翻2層或者2層半嗰啲別墅，真係 OK 嘅喎。嗱，攝影師再睇下嗰邊嗰啲視野，哇！而且別墅仲有埋電梯嘅先，睇山景，朝南向，個窗簾都唔少費用喎，起碼都成幾千蚊。個別墅呢，平係平啦，但係呢，有一個地方呢，要揾個好嘅設計師。呢個設計師我覺得，唉，講真話可能俾發展商鬧啊。設計師就一般般，但係呢，如果你買咗呢啲係毛坯嘅，你會點裝修呢？160幾平方嘅設計，仲要賣200平方嘅，都係咁嘅價錢，肯定買翻個200方嗰隻，自己裝修，自己再改動下。呢間肯定好靚嘅，因為1樓呢可以做3個房，仲有50平方嘅廳，仲有10幾平方嘅廚房。咁如果200方嘅套呢，係咪仲誇張、仲大？咁如果你話預算充足嘅 ，OK， 咁我280萬買啱先開頭嗰一棟4層半，而且有100幾方嘅花園。咁佢有部分係冇花園嘅。咁呢，仲有我哋個300幾方嘅340方左右嘅連排，都係9000零蚊一方。哇！如果大家中意呢個項目呢，記得揾兵哥過嚟睇啦。呢個項目翻港就得嘅，口岸呢最近嘅方式呢係28分鐘嘅，係非常之方便。如果中意呢，記得聯繫我啦。呢一期呢係咁先，拜拜。